好開心今日有新朋友喺我哋嘅中間，願意咧我哋呢一個嘅教會能夠成為你屬靈嘅家。呢個嘅上半年咧，其實時間好快啊，就已經嚟到6月咯喎。咁我咧1至到5月咧講嘅經文咧都係新約，咁主要咧都係環繞住咧以弗所書。咁我知道咧有啲嘅弟兄姊妹咧追緊以弗所書啊，咁樣咧好想繼續嚟到去查考啦咁樣。咁我今日咧就想轉一轉嗰個嘅經文，就從新約咧就嚟到去讀舊約。咁不過咧，我下個月咧都會繼續講以弗所書嘅。咁所以如果我哋當中咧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咧，你繼續嚟到去查考以弗所書嘅話咧，唔好停喎，因為咧下個月咧會繼續翻去嘅。咁我自己咧喺呢個月裏邊咧就一路讀經啦，同埋禱告尋問啊，究竟咧神想我哋嚟到去領受邊一度嘅信息咧咁樣。咁啊約書亞記咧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嘅。咁我想問下我哋當中有邊啲弟兄姊妹你已經讀過約書亞記嘅？請舉一舉手俾我睇下。係啦，大部分嘅咧你都會讀過約書亞記。約書亞記咧其實係一個歷史嘅敘事。歷史嘅敘事意思就係咧係一啲古仔啦，有人物啦，有情節啦。而呢啲嘅古仔咧唔係虛構，而係咧實實在在一啲嘅歷史。而呢一啲嘅歷史片段咧嚟到去組合而成咧，就成為咗一個敘事，或者我哋稱之為故事啦。咁咧神就會透過佢嘅僕人啦、拉比啦，有一個嘅眼光，有一個嘅角度，咁就將呢啲嘅古仔咧，就將佢放埋一齊，然後咧就對佢嘅百姓子民咧嚟到去俾佢哋咧有一啲嘅反省啦。因為我哋讀古仔嘅時候咧，好多時即係我哋讀入嘅時候，即係我哋自己整個人咧嚟到去投入喺呢個嘅故事嘅當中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咧呢啲嘅故事對我哋咧都有一啲嘅提醒嘅嚇，即係會有啲嘅反省嘅。咁咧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去試下，從呢個角度咧嚟到去讀下約書亞記。有少少深啦嚇，即係如果同大家平日查經嘅方式咧，可能有少少嘅深。不過咧，我相信咧大家都係可以嚟到去領略嘅。嗱，約書亞記咧係喺摩西五經之後。摩西五經就係指創出利民申，係啦，就係咧呢五經之後整個舊約嘅歷史書嘅起手，講述嘅咧就係以色列人咧從曠野進入去咧應許之地。約書亞記嘅作者啦，透過神俾佢一個獨特嘅視覺。一個脈絡同埋結構咧，就將整個以色列民咧，佢哋進入去呢個嘅應許之地、流奶與蜜之地迦南咧嘅歷史咧，嚟到去寫成咗以色列人咧傳頌嘅故事。藉住呢一個嘅歷史嘅回顧，整個嘅以色列民咧，其實佢哋有好多嘅反省。嗱，尤其是咧係對於嗰一班被擄到巴比倫嘅猶太人嚟講咧，其實佢哋面對國破家亡，佢哋就想起自己嘅先祖係點樣嚟到得地得着呢個應許之地。但係今日咧為佢哋嚟講，就因為失去咗呢個地方，並且咧俾嗰啲嘅列強嚟到去侵略，佢哋今日被擄到去巴比倫，失去咗呢一笪神所應許佢哋嘅流奶與蜜之地。究竟理由係乜嘢咧？咁今日咧我就會引用啦一位嘅學者，香港神學院鄧瑞強博士咧，佢寫咗一篇文，我喺網上睇到嘅，係反思被擄他鄉嘅神學理由，解讀咧約書亞記，做呢一個嘅基礎藍本啦。咁咧嚟到去試下，我哋一齊嚟到去讀下約書亞記嘅故事，為我哋嚟講有乜嘢嘅
提醒咧？又或者從呢個角度嚟講，我哋又點樣嚟到去理解約書亞記咧咁樣？咁所以咧，首先我哋咧今日咧，我想邀請大家，你咧就要嘗試代入自己，係咧嗰啲被擄去巴比倫嘅猶太人嚇。我哋咧係佢哋嘅一份子，咁佢哋咧離開自己嘅家鄉，就係咧呢一個神所應許俾佢哋嘅地方，被擄到去呢一個外族嘅地方巴比倫。佢哋咧一路讀呢一卷嘅約書亞記，睇到神點樣應許佢哋嘅先祖，以至咧佢哋可以離開埃及，喺呢一個嘅曠野漂流40年之後咧，佢哋可以進入去呢一個嘅迦南地。究竟佢哋係憑乜嘢可以入去咧？透過整個嘅約書亞記嘅歷史故事咧，讓神嘅子民知道，得着應許之地並唔係因為佢哋嘅能力，而全係神嘅恩典。神同人所訂立咗嘅生命之約，最重要嘅係人對神有堅定嘅委身同埋全然嘅敬拜，以至咧佢哋可以領受神應許嘅祝福。所以咧，當我哋嚟到去睇約書亞記嘅第1章嘅時候咧，就話俾我哋聽，神呼召摩西嘅助手約書亞嚟到去起嚟帶領佢哋嘅百姓，要進入去迦南啦。喺1章3節嗰度咁樣講：凡你哋腳掌所踏之地，我都照我所應許摩西嘅賜給你們了。咁佢哋咧準備咧就係要過呢一個嘅約旦河。呢一件呢係一件又大又難嘅事，佢哋點樣過河呢？嗱，在我哋嚟講，今日過河就好容易嘅啫。我哋過城門河點過啊？係啦，即係你行條橋咁咪過去咯，係咪？或者你需要嘅話，咪搭隻艇過去啦。不過過城門河係唔會搭艇嘅，係咪？咁但係對一班要準備進入去應許之地嘅呢一班以色列民嚟講咧，面對住嘅呢條約旦河，咁點過去咧？嗱，經文咧就好清楚話俾我哋聽，要聽從神嘅吩咐。神點吩咐佢哋咧？就話當你哋睇見利未家嘅祭司抬住耶和華你哋神嘅約櫃嘅時候，咁你哋咧就要起行離開所住嘅地方，跟住約櫃咁樣嚟到去走，使你哋知道所當走的路，因為呢條路係你哋從來冇走過嘅。嗱，接住發生嘅係乜嘢事咧？就係咧百姓就起行啦，執埋包袱，執埋佢哋嘅帳篷，咁咧就準備要過約旦河啦。抬約櫃嘅祭司喺百姓面前嗰陣時咧，正係收割嘅日子喎。約旦河嘅河水係點樣啊？哇，漲滿喎！意思就係講俾睇嘅。即係我哋每一個讀呢個故事嘅人知道，佢哋係唔可能涉水而過啊！即係嗰條河咧係好多水啊，漲滿咗兩岸啊！但係當呢一個嘅約櫃，當祭司抬住約櫃嚟到腳一踏落去個水邊咧，經文就話俾我哋聽啦，第16節。從上往下流嘅水咧，就喺好遠嘅地方咧，就停止咗，就中斷咗。於是咧，百姓就喺耶利哥對面嘅地方咧過河啦。約櫃呢一件究竟係乜嘢嘅秘密武器？以至就係連河水都可以嚟到去止住咧。嗱，其實咧約櫃就係咧古以色列人咧佢哋最神聖嘅宗教嘅聖物啦嚇。喺約櫃裏邊咧，其實有幾樣嘢嘅，知唔知係咩啊？有嗎哪啦，有摩西嗰支杖啦，仲有2塊
法版，就係咧神頒布俾以色列民嘅十誡。其實咧呢啲都係代表住咧係神與人之間嘅盟約。當人願意嚟到去謹守遵行神嘅律法，分別為聖嘅時候咧，神嘅應許就必與佢哋同在。所以我哋見到嘅咧就係神為佢嚟到去止息呢啲嘅河水，等一班嘅神嘅子民能夠順利咁樣過呢個嘅約旦河。好啦，過咗約旦河之後咧，去到第6章呢個故事咧唔需要我多講，大家都應該有記憶㗎啦。就係咧以色列民咧點樣嚟到去攻呢個嘅耶利哥城啊？嗱，呢種攻耶利哥城根本係不費一兵一卒。約書亞記裏邊話俾我哋聽咧，就係神話俾佢嘅眾百姓聽，呢個耶利哥城同埋耶利哥王，仲有裏邊嗰啲嘅大能嘅勇士咧，都已經交喺你嘅手中啦，交喺約書亞你嘅手中啦。要點樣做？就係咧嗰啲嘅祭司吹住號角，帶住以色列民圍住個城牆咁樣嚟到去圍圈。頭6日就每日一次，去到第7日就連續7次咁樣圍城吹號角，最後一班嘅百姓大聲呼喊，城牆就倒塌落嚟。哇！我哋見到嘅神嘅子民能夠得着呢個應許之地，最厲害嘅武器並唔係任何嘅槍炮，而係咧敬拜。敬拜就係一班神嘅子民全心全意咁樣嚟到去信靠神，聽從佢嘅吩咐。回顧呢一段進入迦南嘅歷史，我哋在座當中呢度全部都係被擄至巴比倫神嘅百姓。當我哋睇到呢個古仔嘅時候，被擄嘅神嘅子民，佢會明白到失去應許之地，失去呢個流奶與蜜之地，並唔係神嘅問題，問題係在於人。因為以色列人失信於神，背棄咗對神嘅承諾，冇誠心誠意咁樣嚟到去敬拜侍奉神，所以神就施行佢嘅權柄同埋能力，將呢個應許之地收回。面對呢個嘅殘局，係咪死路一條呢？係唔係唔能夠逆轉呢？當神嘅子民一路讀呢個故事嘅時候，佢哋睇到一個伏線，原來唔係，係有機會可以重新嚟到去領受神俾佢哋嘅呢份恩典。呢個嘅盼望要點樣嚟到去活現出嚟呢？喺成個嘅約書亞記最後1章裏邊呢，其實作者就將神嘅要求同埋百姓嗰個回應咧記錄落嚟。神嘅要求係乜嘢呢？就係再一次嘅委身，謹守遵行神嘅吩咐，單單嘅侍奉佢。其實道理就講得好簡單，重要嘅究竟係我哋點樣嚟到去回應，我哋點樣作出選擇呢？今日我哋就要嚟到同神嘅子民一齊嚟到去讀呢一個嘅約書亞記第24章14至到27節，當中係約書亞同神嘅子民一個嘅對話。以下嘅讀經呢，我哋會用啟應嘅方式，我會先讀黃色嘅字，然後請弟兄姊妹你哋讀白色嘅字，我哋一齊嚟到去將呢段嘅經文讀出。我先。現在你們要敬畏耶和華，誠心誠意侍奉他，除掉你們列祖在大河那邊和在埃及侍奉的神明，侍奉耶和華。若你們認為侍奉耶和華不好，今日就可以選擇所要侍奉的，是你們列祖在大河那邊所侍奉的神明，或是你們所住這地摩
亞摩利人的神明呢？至於我和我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百姓回答說：我們絕不離棄耶和華去侍奉別神，因為耶和華我們的神曾領我們和我們的祖宗從埃及地為奴之家出來，在我們眼前行了那些大神蹟，並在我們所行的一切路上和所經過的各民族中保護了我們。耶和華又把各民族和住此地的亞摩利人都從我們面前趕出去，所以我們也必侍奉耶和華，因為他是我們的神。約書亞對百姓說：你們不能侍奉耶和華，因為他是神聖的神，是忌邪的神，必不赦免你們的過犯罪惡。你們若離棄耶和華去侍奉外邦的神明，耶和華在降福之後，必轉移降禍給你們，把你們滅絕。百姓對約書亞說：不，我們要侍奉耶和華。約書亞對百姓說：你們選擇耶和華，要侍奉他，你們自己作證吧。他們說：我們願意作證。現在你們要除掉你們中間外邦的神明，專心歸向耶和華以色列的神。百姓對約書亞說：我們必侍奉耶和華我們的神，聽從他的話。那日約書亞就與百姓立約，在示劍為他們制定律例典章。約書亞把這些話寫在神的律法書上，又拿一塊大石頭立在橡樹下耶和華聖所的旁邊。約書亞對眾百姓說：看啊，這石頭可以向我們作見證，因為他聽見了耶和華所吩咐我們的一切話。這石頭將向你們作見證，免得你們背叛你們的神。我將今日講道嘅主題定義委身，全然敬拜，得着神所應許嘅福氣。正如我哋剛才讀成個經文嘅背景，一班面對自己國破家亡嘅以色列人，佢哋回顧昔日進入去應許地嘅呢個歷史，叫佢哋有好多嘅反省。佢哋想到點解自己會淪落到今日如此嘅田地？佢哋又會問：我哋點樣先至能夠再一次領受神嘅祝福？其實呢一個嘅祝福為佢哋嚟講，唔單單係一個個人蒙福嘅經驗咁簡單，而係關乎佢整個國度嘅興衰嘅問題，係佢自己國家嘅嗰個嘅復興嘅問題。所以以色列嘅全民呢，佢哋必須要同心一齊，再一次委身俾神，選擇全心全意、定義咁樣嚟到去敬拜侍奉耶和華神，佢哋先至會能夠再一次得着咧神俾佢哋嘅呢份嘅應許。咁呢個故事對當時嘅百姓嚟講有呢個意義，咁對我哋今日嘅粉嶺神召會眾弟兄姊妹嚟講，約書亞嘅信息對我哋又有乜嘢嘅提醒同埋意義呢？我想到嘅有3方面。第一就係咧，我哋唔好再停留喺過去嘅歷史當中，而係我哋要活出當下嘅召命。被擄巴比倫嘅拉比學者，佢哋點樣嚟到去回顧呢段嘅歷史，寫低呢一個嘅約書亞記，讓佢哋作出深刻嘅反省，其實係值得我哋學習嘅。佢哋回顧緊一個嘅約書亞記嘅歷史，唔單止係要懷緬佢哋嘅過去，而係要喺一個困局嘅裏邊咧，讓佢哋醒悟過嚟，佢哋能夠過約旦河，能夠攻陷耶利哥，得着應許之地，全係因為佢哋全心全意咁樣嚟到去信靠佢哋嘅神，聽從佢嘅吩咐。喺以色列嘅歷史當中，神係真實嘅，就係到佢哋喺被擄嘅日子嘅裏邊，佢哋嘅神仍然係真實啊！所以在我哋弟兄姊妹嚟講，神喺我哋粉嶺神召會嘅歷史嘅裏邊，一樣係咁真實。
佢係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神。佢愛我哋，從以往到今日，甚至直到未來，係從不改變嘅。神使我哋嘅教會咧，從一個好細嘅農村教會，成為咗咧一間具規模啦，甚至係曾經一間數一數二嘅健康教會。喺我哋嘅成長嘅路上，我哋經歷過時代嘅變遷，面對過好多嘅風風雨雨。今日我哋所需要嘅粉嶺神召會嘅弟兄姊妹，唔係停留喺過去嘅歷史嘅裏邊，懷緬過去嘅教會生活，哇幾咁風光啊，幾咁興旺啊，而係咧我哋要重新咁樣認定神係嗰位仍然掌權嘅神，佢係我哋教會嘅元首，係從不減，從不改變，佢嘅恩典係冇減退，佢仍然係咁愛我哋。而重要嘅係，我哋呢一代人，今天嘅喺呢一度每一位粉嶺神召會嘅弟兄姊妹，我哋係咪願意喺此時此刻嚟到去回應神對我哋嘅邀請？就係我哋要誠心誠意、全人咁樣嚟到去委身俾我哋嘅神。承接住上帝俾我哋今天嘅召命、今天嘅異象呢，事實上呢，每一代人都必須喺佢自己嘅歷史時空當中嚟到去作出委身嘅決定。我哋唔可以去單單承載住我哋上一代人嗰個委身嘅決定，去領受佢哋所領受嘅嗰份屬靈嘅恩典，係今天我哋必須嚟到去為我哋自己呢一代嚟到去承擔，並且嚟到去委身。特別我哋當中，我想問有冇信二代嘅弟兄姊妹喺裏頭啊？有啊！我想講咧，我哋唔能夠做屬靈嘅富二代嘅，知唔知啊？你明我咩叫屬靈富二代啊？嚇，唔好做屬靈二世祖啊！就係你爸爸媽媽幾咁敬虔愛主都好，佢點樣嚟到去經歷神，係佢哋上一輩佢哋嘅決定，佢哋嘅選擇。但係在我哋呢一輩，我哋需要為我哋自己嘅生命嚟到去作出嗰個嘅決定選擇。我係今天就嚟到去委身敬拜我嘅神呢？呢一個係神俾我哋藉住約書亞記嘅第一個挑戰，唔好停留喺過去，活喺當下嘅召命。第二個就係我哋要定義咁樣委身，除掉心懷異議嘅態度。約書亞咧對百姓發出咗相當嚴厲嘅挑戰嘅。喺經文裏邊呢，頭先我哋一路讀，其實我哋都感受到嗰個嘅氣氛同埋味道噶啦。約書亞咧對一班準備要過約旦河進入去呢一個應許之地嘅百姓咧，一而再咁樣提醒佢哋：你哋要敬畏耶和華神，要誠心誠意咁樣侍奉他，並且要除掉你哋喺大河嗰邊同埋喺埃及侍奉嘅神明，要專心咁樣歸向耶和華。咁經文裏邊呢，其實就揭示咗一樣嘢啦，就係咧呢一班神嘅子民呢，佢哋其實已經要進入神嗰個嘅應許之地，佢哋係一班屬神嘅人，但係原來佢哋私底下咧會收藏住咧外邦嘅神明喎。咁我講緊嘅嗰個對我哋今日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有人喺我哋當中信咗耶穌啦，不過咧你仲保存緊個觀音咧，放咗喺個床下底度啊，或者咧你公司仲擺咗個風水陣喺度啊。你翻嚟敬拜神，不過咧聽日咧你翻到公司咧，你覺得唔得，我都係要有個即係呢個陣咧嚟到去保佑我。神絕對唔中意，絕對討厭呢一種心懷異議嘅人。呢一個咧係約書亞好清楚對佢百姓嘅要求，就係要除掉呢一啲嘅神明。除掉嘅意思就係徹底嘅
抌咗佢啦，當佢垃圾一樣啦，因為呢啲都係假神。弟兄姊妹，容讓我一樣咁樣好嚴厲嘅對我哋所有嘅弟兄姊妹嚟到去作出呢個宣告。如果你今天嚟到去敬拜上帝，但係你仍然心懷異意，你仲有拜其他嘅神明，或者你收藏住呢一啲你覺得可以保你平安嘅一啲嘅器具嘅話，今日返屋企要抌咗佢。神唔中意啊，因為喺聖經裏邊好清楚，就係喺何西亞書裏邊都咁樣講。佢話：你哋心懷異意嘅，現今要定為有罪。呢個係聖經裏邊好清楚講啊！神係忌邪嘅神，神係唔中意嗰啲一心二用一腳踏兩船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嚟到去重檢我哋自己對神嗰個委身嘅態度。我哋係咪全心全意咁樣嚟到去敬拜侍奉神呢？第三，約書亞記俾我哋嘅提醒係，我哋要委身嘅敬拜，並且立石為證。以色列人呢，其實對約書亞嗰個嘅呼籲啦，同埋嗰個嘅挑戰呢，佢哋嘅反應咧係非常正面啊！頭先我哋一路讀咧，大家都 feel 到啦，佢哋嗰種嘅正面咧，一齊同聲話咧，我哋係唔會離棄耶和華去侍奉別嘅神嘅咁樣。咁如果我係約書亞嘅話咧，應該即刻哈利路亞！我哋而家唱歌讚美神啊，係咪應該係咁啊？不過咧，約書亞咧，佢嗰個表達咧，就似乎咧都相當冷淡啊，甚至可以話咧有啲潑冷水啊。佢話咧對住佢哋講喎，其實你哋係唔能夠侍奉耶和華嘅，因為咧我哋嘅神係神聖嘅，係忌邪嘅，會懲罰唔赦免啊你哋嘅過犯罪惡嘅。點解約書亞要咁嚴厲咧？因為其實佢係好清楚知道佢所敬拜侍奉嘅神係輕慢不得嘅啊，所以佢講到，如果你哋離棄耶和華去侍奉外邦嘅神明咧，神喺降福之後就會轉移降禍給你們，甚至把你哋滅絕。啊，所以約書亞咧，佢其實就喺剛才我哋讀經嘅裏邊，我哋都睇到嘅，佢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咧嚟到去問神嘅子民，佢哋對神嗰個嘅委身敬拜嘅心志，直到百姓一次、兩次、第三次嚟到堅定咁樣嚟到去宣告話咧，我哋必會侍奉耶和華神，我哋嘅神聽從佢嘅話咧，嗱，約書亞咧先至收貨喎。嚟到去同佢哋講話，我哋要立石為記啦，並且咧讓呢一塊石頭作我哋嘅見證。每當我哋動搖或者想妥協嘅時候咧，睇下呢塊石頭就會想起我哋點樣嚟到向神作出呢一份嘅承諾。呢一個就係以色列人對神嗰個委身敬拜、立石為記嘅故事。咁對於我哋粉嶺神召會嘅弟兄姊妹嚟講咧，我哋嘅委身敬拜嘅記號，嗰塊大石頭又係乜嘢咧？對我哋粉嶺神召會嘅眾弟兄姊妹，當你話我願意全人嘅委身敬拜，我願意嚟到去定義全人嘅降服俾我主，聽從佢嘅話。我哋呢個記號喺邊度啊？我哋呢個記號就係喺我哋501呢個委身敬拜嘅課程當中。我想問下我哋當中嘅弟兄姊妹，有幾多你已經上咗501委身敬拜課程嘅？好，都唔錯，我估有60%啦。嗰本書其實就係我哋嚿石嚟嘅喎，仲喺唔喺度啊？喺度，有冇打翻開嚟望下？係啦，嗱，翻去望下，究竟你當初做咗一個乜嘢嘅立志咧？好啦，又容讓我問，
呢度有60成嘅弟兄姊妹上咗501啦，咁仲有40成弟兄姊妹咧，做咩你唔上？今日讓我向大家發出挑戰，做乜你唔上堂？我哋要過河咯，進入去應許之地咯，領受神俾我哋嘅祝福咯。咁你願唔願意同我哋一齊委身敬拜、立石為證呢？定話你諗住留喺嗰條河嗰邊呢？我哋又去啦，你又企喺度呢？其實當我哋教會咧講委身課程嘅時候咧，101到501咧，咁基本上所有弟兄姊妹咧嚟咗冇幾耐咧，你都會聽到好多人會同你講你要上堂啦咁樣，101啊501啊咁樣。好啦，咁咧我哋每一個嘅課程咧都有個委身2個字嘅，係咪？咁我哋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咧上呢個課程咧，好上到201停咗喺度啦。點解咧？做咩上到201就會停咗喺度嘅？嗱，有啲因為我上201，因為我要上堂咯。咁所以咧，我咪既然可以上堂啦，咁咪搞掂咯，咁咪停喺度咯。咁樣係咪？咁樣好實際喎成件事。咁我琴晚咧喺晚堂度咧就有肢體同我講，唔係啊，牧師，其實咧係因為咧我唔夠膽再上301啊401啊，係因為我覺得咧自己做得唔夠好咯。咁咪停咗喺度喎。好啦，咁有啲弟兄姊妹可能咧去到301啦，咁覺得因為要侍奉啊嘛，咁教會規定嘛，咁所以我咪301咯，咁啊又停咗喺度啦，咁啊又唔再去啦。我想講咧，其實我會形容我哋讀委身課程咧，讀到201啊、301啊、401啊，停咗喺度，你總係去唔到501嘅咧。呢啲信徒我叫做半天吊嘅信徒，唔嗲唔吊嘅。請你包容我咁樣講，你未完成501係半天吊嘅信徒，呢個係事實嚟嘅。因為我哋對主嘅委身係一定係全人嘅委身嚟嘅。耶穌佢嚟到去呼喚信佢嘅人咧，唔係呼喚信徒喎，而係呼喚門徒喎，你明我意思啊？耶穌唔係要嗰啲咧5000個即係跟隨住佢嘅，跟住就俾5餅2魚佢哋食下，唔係咁樣喎。而係當耶穌嚟到去講道之後，5餅2魚嘅嗰班人，哇，好正啊咁樣。然後耶穌對佢哋發出要求啊，係你要背起十架嚟到去跟從我喎。呢一啲係真真正正跟隨主、全心全意嚟到去委身俾主嘅門徒。所以咧，其實在我哋嚟講咧，其實我哋好重視委身嘅承諾。所以咧，我哋唔要做半天吊嘅信徒，要信耶穌就信得徹底啲。今天唔做信徒咁簡單，而係我要做門徒。我要做一個委身於我主嘅一個真真正正敬拜、降服於佢嘅一個門徒嘅時候，咁我哋咪要完成501咯。好啦，咁好似琴日咧，我頭先講嘅有弟兄姊妹話：哎呀，阿牧師，我因為我自己做得唔夠好，所以我唔夠膽再上啦咁樣。咁咧，我覺得呢個咧又係一個誤解嚟嘅。點解啊？因為咧，我哋覺得咧，哇，讀到501咧就好敬虔啊，好愛主啊，咁啊樣樣都做得好啦咁樣，好似咧讀完個501就識飛咁樣。我想講咧，弟兄姊妹，你唔使識飛噶，你識行得噶啦。501係一個嘅委身嘅議決，我哋所有嘅課程其實都係一個委身嘅議決。我哋一步一步咁樣跟隨主嘅腳蹤而行。所以咧，其實當喺大河嗰度呢一班嘅以色列民眾，佢哋一齊嚟到去立約為記嘅時候，佢哋識唔識飛啊？唔識飛啊！神要嘅係佢哋嘅心，你嘅議決。我哋呢個係非常之重要，所以咧，委身敬拜、立石為證，其實就好似結婚一樣，係一個生命嘅盟約。作為一個牧師，我哋咧會替新人咧嚟到去證婚，呢一個係一個可以證婚嘅禮堂啦。當新人嚟到呢個施恩座前，
咁作為牧師嘅我哋呢，就會問一對新人，就會問佢哋，無論將來係富裕貧窮，係健康疾病、快樂憂愁，你係咪都願意愛護佢、尊重佢、不離不棄，一生咁樣嚟到去守護喺佢身邊呢？嗱，新人應該要俾咩反應啊？梗係講我願意啦，係咪？如果嗰對新人有其中一個話，等我諗下先嚇，又話講我唔知道，你估我俾咩反應啊？我話你返屋企啦，拜拜咁樣，係咪啊？唔可能嘅，因為呢個嘅委身嘅承諾係好重要嘅。我冇見過一對新人呢會講類似嘅説話啊，所以當我哋話要嚟到去委身承諾嘅時候，請大家，我哋要帶住一顆嘅平心，帶住一顆不偏不倚嘅心，因為呢，其實對於委身承諾，我見過兩種嘅極端，一就係好怕承諾，死都唔肯講我願意；第二個嘅極端呢，就係當食生菜一樣嚇，承諾當係生菜，隨隨便便冇嚟承擔。呢兩種態度都係神所不喜悅嘅，因為呢兩種嘅態度其實都係對委身嘅輕視，係神所討厭嘅。所以我哋需要返去，真係求神幫助我哋。我哋以一份不偏不倚嘅態度，我哋嚟到去回應神今日對我哋嘅邀請，再一次嚟到委身俾我哋嘅神，用我哋嘅全人嚟到去活出嗰個敬拜侍奉神嘅生命。所以咧，容讓我作為大家嘅牧者喺呢一刻咧，對大家作出一個嘅挑戰，就喺未來嘅半年裏邊呢，我向所有粉嶺神召會嘅教友咧，作出一個具體嘅屬靈嘅邀請，就係我哋所有嘅弟兄姊妹，無論你係新人舊人，你只要係完成咗101啦，我希望你再嚟去參與我哋501嘅委身敬拜嘅課程。喺當中咧，我哋嘅傳道人會同大家再一次嚟到去做呢個立約嘅記號，以至咧你喺嗰度咧重新你嚟到神面前，主啊，我願意將我嘅全人俾你，我願意嚟到去跟隨你，我願意全然嘅降服俾你，將你嘅價值成為我生命嘅第一優先。就係咁樣，我相信神佢自己會悅納我哋眾弟兄姊妹，佢嘅百姓子民對佢嘅呢份嘅立約，好讓佢嘅祝福再一次臨在喺我哋嘅群體嘅當中，以致我哋能夠去領取神俾我哋嘅應許嘅福氣。喺呢個時候咧，我想請敬拜隊嚟到當中為我哋準備啊！當你嚟到去定義委身全年嘅敬拜神，呢一個501咧就成為咗我哋一個嘅記號。我想講呢個只係一個記號啫，仍然需要我哋努力喺生命當中嚟到去實踐。而呢個實踐唔係靠我哋努力咁簡單，而係需要神好多嘅恩典。回顧呢一個以色列民嘅歷史，我哋見到呢一班以色列民喺佢哋嘅生命嘅裏邊，實在有好多跌跌碰碰嘅地方，但係神仍然不離不棄。今天神同樣邀請我哋每一個，叫我哋每一個粉嶺神召會嘅弟兄姊妹，再一次嚟到全然委身俾佢。我好相信，當我哋願意咁樣嚟到去委身俾我哋嘅神，神就會將佢一切嘅福氣同埋美善嚟到臨在喺我哋嘅教會當中。我哋呢一代人要領受新嘅異象，來敬拜，去宣教。我見到嘅係好多人會嚟到我哋嘅教會，一同嚟到去敬拜。但係呢個嘅好多人嚟到我哋教會敬拜咧，目的係乜嘢咧？就係我哋要喺呢一度咧嚟到去領受神俾我哋呢一份嘅福氣，以致我哋可以繼續嘅用我哋嘅生命嚟到去禱告，守望住香港我哋呢一個嘅家。並且咧喺呢一度會好多人嚟到去話俾我哋知道，哇！神喺我哋嘅中間啊！
神喺當中施行佢奇妙嘅作為，改變生命，讓我哋嘅生命可以得着福氣，得着醫治，以至有好多嘅人喺呢一度流淚，將生命擺上，然後跟住嚟到去回應神嗰個嘅差派，出去宣教，繼續去建立神嘅教會，甚至行得更遠，祝福呢一個嘅世界。我相信咧，呢一種來與去嘅生命咧，係滿有動力嘅。神嘅靈要臨在喺我哋嘅中間，神要再次祝福我哋嘅教會，神要讓我哋嘅教會經歷佢所應許嘅賜福。弟兄姊妹，你相唔相信？願你今日打開你嘅心扉，話俾主聽，主啊，我願意。我願意全人咁樣嚟到去回應你。喺呢個時候呢，我想邀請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你可以嚟到去閉上眼睛，深深嘅吸進上帝所俾你嘅生命氣息。昔日約書亞對百姓嗰個嘅呼籲挑戰，今日神都俾你。你願唔願意嚟到去回應，同主講我願意，我願意專一咁樣嚟到去侍奉敬拜你。無論遇到任何嘅困難，我定睛仰望你，因為主你會為我哋開路，你會成為我哋嘅幫助。係啊，喺呢個時候邀請你嚟到去同主作呢一個禱告嘅回應啊！喺詩歌嘅當中，我哋一齊嚟到去同神傾偈。我將擁有都給你，願我將所有都歸你，主威榮奇妙，讚頌詩篇，我要每日發聲，願我的手時刻給你，願我的腿有力為你，從回歸即渴望見你，願背起十架跟你，是為你預備情奉真心，是為你預備縱然艱辛，踏上這路途與你走近，是你話語吸引我心，是為你預備情奉真心，是為你預備期待更新，在這空間裏我有為你，願你悅納我從甘心情奉的獻祭。歌詞咁樣講，願我將擁有都給你，願我將所有都歸你，願我嘅手時刻給你，願我嘅腿有力為你，重回軌跡，渴望見到你，願背起十架跟隨你。係啊，弟兄姊妹，呢個係唔係你對主嘅立志呢？今天你願唔願意嚟到去回應神對你嘅邀請，唔再停留喺過去嘅歷史當中，而係回應今日主對你嘅呼喚，再一次將你嘅心俾愛你嘅主，好讓佢帶領你走一條又新又活嘅路。神要再一次嚟到去
燃點你嘅心，讓你更多嘅去經歷佢嗰份嘅祝福。一陣間呢，我哋會繼續唱呢首詩歌。如果我哋當中有一啲嘅弟兄姊妹，你好想喺今天就嚟到去回應神俾你嘅邀請，你想用行動嚟到去回應，你可以嚟到台前，將你嘅心獻呈俾神。我哋亦都會有我哋嘅同工有我哋靈禱隊嘅隊員為你嚟到去祝福祈禱。我相信咧，神喺我哋嘅中間要做奇妙嘅事情。又或者我哋嘅中間有啲嘅朋友，可能你信咗耶穌好耐，但係你好似我剛才所講嘅心懷異意，你知道神唔中意，今天你決定你要一心一意嚟到跟隨神。我想鼓勵你，今天係回轉嘅時刻，你都可以嚟到台前，求主寬恕，重新嚟到去立志認定呢一位係你所相信唯一嘅主。所以如果我哋預備好嘅話，邀請大家我哋站立起嚟，用呢首詩歌嚟到去回應神。如果你想嘅話，你可以嚟到台前。我將擁有都給你，願我將所有都歸你。主威榮奇妙，讚頌詩篇，我要每日發聲。願我的手時刻替你，願我的腿有力為你，從玫瑰直渴望見你，願背起十架跟你，是為你預備情奉真心，是為你預備縱然艱辛，踏上這路途與你走近，是你話語吸引我心，是為你預備情奉真心。係啊，我哋當中如果有弟兄姊妹，你想嚟到台前嚟到表達你嘅心意咧，我邀請你嚟到當中，好唔好啊？我都請教牧同工啦嚟到台前，你可以做一啲嘅預備嚇。每夜甘心樂意，獻盡心思意念，每步每步，你永必不撇下我，只願我心可跟着你。主喺我哋嘅中間。可能咧，你嘅心裏邊有催逼，但係可能咧，你覺得有啲驚啊。可能你嘅心裏邊，我想講咧，呢個正好可能係聖靈喺你嘅生命嘅當中做緊一啲嘅提醒。所以咧，我鼓勵你如果你真係有呢一種內心嗰種嘅嗰種戰鬥嘅時候咧，你更加要出嚟到去領受主佢對你嘅嗰份福氣。呢個時候咧，我都想邀請我哋眾弟兄姊妹，你要嚟到台前嘅嚟到台前啦。主要嚟到去祝福你。我哋喺座位嘅，我邀請大家可能兩三個，我哋一齊嚟到去祈禱，好唔好啊？你可以一齊祈禱，為對方祈禱，按住你嘅感動為對方嚟到去祝福，兩三個就可以啦。係啊，為佢禱告，嚟到台前啦。係啊，主與你同在。呢個係個禱告嘅時候，我邀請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你都嚟到禱告啊！係啊，同你身邊嘅嚟到去祈禱。
我哋呢個祈禱時間咧，大概有3分鐘嚇，我哋把握呢個時間，我主聖靈喺我哋嘅當中。係啊，如果你同身邊嘅弟兄姊妹祈咗禱嘅話咧，就為教會祈禱啦，好唔好啊？為教會祈禱，願教會再一次蒙神嘅賜福，願神復興我哋嘅教會。我哋一齊再唱。願我將擁有都給你，願我將所有都歸你。主威榮奇妙讚頌詩篇，我要每日發聲。願我的手時刻給你，願我的腿有力為你。從回歸即渴望見你，願背起十架跟你，是為你預備情況真心，是為你預備縱然艱辛，踏上這路途與你走近，是你話語吸引我心，是為你預備情況真心，是為你預備最愛更新。在這空間裏，萬有歸你，願你悅納我縱今生情奉的獻祭。係啊，親愛恩主，感謝讚美你，見到你嘅子民，每一個都係好真心咁樣將自己嘅心嚟到去擺上，願你悅納。願你嚟到去將我哋呢一份嘅心意嚟到收喺你嘅心裏邊。主，願你自己親自嚟到賜福恩待我哋每一個喺你面前立志嘅弟兄姊妹，容讓佢哋更多嘅去經歷你所俾佢哋嘅福氣，賜俾佢哋呢一份足夠嘅恩典，能夠有力咁樣嚟到去走呢一條生命之路。一條嚟到去降服喺你面前，一條信仰之路。願你自己嚟到去賜福，賜福嘅唔單止係我哋嘅弟兄姊妹，更加賜福我哋嘅教會，叫我哋嘅教會能夠得着主你自己所應許嘅祝福。感謝讚美你，弟兄姊妹伸出你嘅手，領受從天父而嚟嘅賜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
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喜樂、平安、健康、富足，常與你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們，哈利路亞！我哋感謝讚美我哋嘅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好，同身邊嘅講，一齊嚟到去報名501啦！願主賜福俾大家。咁咧真係嘅，邀請大家嚟到去報名我哋嘅501啦，揀一個合適你嘅日子，一齊嚟到去參與。詳情嘅話，可以咧嚟到去向我哋嘅傳道牧者查詢。願主賜福俾大家，下個星期再見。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可以繼續嚟到台前領受靈禱隊嘅服侍。